好啦，又一次嚟到啦，對面就係樂天世界天空塔啦。咁啊，琴日就上咗塔頂景觀啊，而家遠望啊。咁啊，前日已經嚟過呢度噶啦吓，前日就騎過對面河，咁啊河岸騎翻去啦吓。因為啱啱喺呢嚿嘢咧，就係嗰個東首爾巴士總站，由呢個邊陲處就搭大巴過嚟啦。今日咧就搭地鐵由住宿嗰度搭到呢度。今次由河嘅右手邊騎單車徑啦。咁呢個單車徑以前都騎過噶啦，不過相隔7年又騎下啦。咁啊嚟到放出去騎單車好舒服呢度啊。咁啊前日就星期六好多單車友，今日星期一應該少啲，同埋朝頭早應該少啲啦。咁啊呢度翻去住宿地方大約20公里啦。希望2個鐘頭到騎到快啦，同埋今日空車啊，冇乜重量，容易啲啦吓。側邊就單車徑啦，咁後邊有咗紅葉睇嘅，zoom埋少少啦吓。OK， 咁呢度喺漢江邊，我嘅單車度啦，後邊就南山塔啦啊。咁啊，今晚黃昏希望可以睇夜景啦，zoom埋睇下。咁啊，啲紅葉都好清晰嘅而家。好靚嘅順光，呢個今日嗰日嚟光線冇咁靚啊，逆光。咁呢就江邊漢江，漢江咧就係韓國神聖一條江嚟啊，即係兩岸真係圓聲啊，兩岸橋聲啊，火車聲啊，後邊就係好高嗰個就係叫做樂天世界天空塔啦吓。咁啊，沿住呢度咁啊，騎單車徑翻去住宿地方，大約25公里啦吓。跟住咧就去呢個淚之女王嘅水族館。琴日去咗網門釘啊，搞錯咗啊，今日再去過啦，冇法子啦。晚上就去呢個南山塔啊，南山塔依然去過2次啦，跟住再去，因為好多韓劇女主角都係相約喺度見面嘅啊。咁啊，韓劇啦，冇法子啦，中咗毒啦呢幾年啊。對面岸呢，汝矣島啊，好多浮船泊岸嘅地方，同埋 coffee shop 啦。咁呢邊頭先得一個，早得滯又冇去食，而家想食又冇，真係冇計嘅啫。呢邊我冇咁靚，琴晚行嗰邊我啱正確嘅，靚啲係，但係可惜係逆光咯。係嘛？好，呢度橋底有啲老人家玩嘅活動啊，好多嘢玩嘅，全部唔使錢喎，唔使上堂。呢個咧就係弘大巴士站啦，呢度搭機場巴士咧就去機場啦。咁咧就乜嘢車都經呢度噶，佢有電腦控制咗喺邊個位上落車嘅。實時嘅 real time 嘅 Navy 嗰個得噶啦，7731部車嚟啦啊。OK 就咁咯，有個報呢個。喺度報站嗰個時間嗰啲咩到站嘅樣，好晒度嚇。咧就厄瓜增冇人我啦，呢次冇人我啦，轉多次啦，睇女王嗰個嘢啦嚇。好啦，入口就好咩好順利，都啱咗啦嚇。即係一個地方有2個厄瓜楞聽嚟名嚇。咁好揾翻女王求婚地點啊！睇韓劇啊，所以多人嚟韓國啊，係好緊要韓劇。呢啲就係叫做咩話？加珍腰啊，跟住呢度有龍蝦啦 lobster 啦，呢邊啲 lobster。跟住呢一度咧就啲水族魚、珊瑚魚，好清嘅啲水啊，好靚嘅水啊。啲獅子魚啊〜得一種嘅，係好多顏色嘅，佢呢度擺一種啫啊！而家2個梳啦嚇，獅子魚啊，靚啊獅子，好夢幻嘅跑法啊！嗰啲叫 jellyfish 啊，呢個好夢幻呢一個嘢咧就會變色嘅，係 jellyfish 嚟啊！
啲男女主角咁行嗰度啦嚇，扮下嘢啦自己嚇，想像下啦。變色嘅會嗰啲咁嘅 jellyfish 啊 ，jellyfish 咁樣影嘅靚啲啦，jellyfish， 你擺得好靚嘅。呢啲 jellyfish 密集啲咧，海洋公園都有啲咩嘅，不過嚟到韓國睇下都好想化啊！香港都有嗰啲啊，好大呢啲，一般咁細香港人啊，有小朋友啊，3隻，都好快喎，我得意影喺度啊 ，OK。通常我潛水嘅時候影嘅啲魚啊，一隔住玻璃幕影啊。呢啲海馬兩隻一對一 pair pair 㗎，男人生仔負責啊，女人唔知做咩嘅。OK， 好，zoom埋俾你睇下，懶洋洋啊，水族館啊，啲鯊魚啦呢度啊。咁啊！啲韓劇就喺呢度取景啊，男女主角一定咁行，拖起手行拜晒嘅咁啊，係嘛？哈哈！哇，好大水嘅館 ，OK。你Eagle Way啊，有鯊魚啊，好大條，影一影啦，光線唔係好夠啊，上面一條，呢條靚啲啊，凶神惡煞插嘅啫，插你眼㗎嚇，下面一條，太遠啦，呢條靚啲啦 ，OK， 呢個位啦嚇，好夢幻呢度嚇。應該呢度，翻轉頭 ，OK， 哇，咁啊已經靚啲嘅發現，古牛沙好大條啊，哇，啲魚群都靚啫，哇，好鬼兇啊！呢隻鯊魚真係好特別呢隻，係咯，好啊，個魚都幾靚嘅嘛。好，影翻兩張相先。遠景拍個 video 啊，乜靚啲度啊？哇！呢隻虎牙沙唔足嘅，佢得好靚嘅。哇！好 graceful 呢隻，係咯，真係喐嘅喎，係咯，show 埋少少。哇！幾鬼靚啊！靚喺度。兩隻一齊，我個姿勢。好啦，影下啲 blackfish 啦嚇，平時潛水見得多啦嚇，水族館見咧就透過玻璃影嘅少有啲啊，潛水就追佢。女王求婚場景就呢個位啦，男女主角企過嗰度嘅，基本都係啊，咁啊兜個圈呢度啊，山長水嚟到係2次都睇呢個位嘅咋，到此一遊啦嚇，個電影院個幕咁好怪呢度啊，行埋少少啦 ，OK， 哇呢個位啊！哇！好多魚啊，水族館係咁嘅啦，通常佢話喺度指一手，叫上面啲人咧就係包場播音樂、播錯音樂咁啊，類似咁啦嚇。OK， 哇！後啲先得，咁近個靚，做唔到嘅效果嗱，有人企喺度咧，咁我就知道佢有幾大啦。係啦，呢個位啦，不過呢個大媽，韓國大媽就唔係好掂啊！呢個係啦，冇錯，呢個位啱啦。
位啱，呢個位大聲啱啦 ，feel 到有個感覺個 feel 啦，搞掂。呢個高位睇翻個 view 啦，啲角度好似清楚啲咯。啊，靚喺度。哈哈，好勁啊！由另一個角度，呢個吞龍啊，好幾套韓劇我睇過，都係喺呢啲位攞取景㗎啦。哇！呢啲貓要 catfish 大條撚，哇！睇到個底嘅屎忽嘅，睇到個胸啊白個位，哇！呢啲鱷魚啊 crocodile fish 啊，犀利啊！呢啲真係靚，真係特別呢啲嘅。哇！好似壓迫感啊真係。喺頭殼頂喎，呢啲都係啦。好難。OK， 哇！真啊，犀利啊真係。靚。白色魚好似冇見過。OK， 下邊嗰啲冇特別，呢個隻鼻尖啲特別啲啦。真龍即係唔係睇魚啦。咁就行埋佢啦嚇，嚟到睇下咯，我俾咗錢啦。呢個金魚好鬼誇張，放出嚟唔知乜鬼嘢啦嚇，好搞嘢喎，講真口出嚟嚇，好誇張喎。哦，摸下跳出嚟添嘛，哦，唔要玻璃隔住咁影落去，好狼啊！點解咧？成日放出嚟咧，唔明白啊！呢個一山水族館外公園呢啲紅葉就開得好整齊，好靚啊！一片都未落地啊，啱啱開。咁啊，一行過去啊，喺紅葉下邊影咗個 shot 就坐翻巴士翻呢個首爾市中心啦。點解啲紅葉喺度啊？咁啊係咯，不過相機影出嚟色仲鬼靚過用獨眼睇，好奇怪啊！有紅色、黃色噶啦，都係咁噶啦嚇。有班友仔打卡，我唔理佢啦。哇！點解嗰啲色相機啲色仲靚肉眼睇？我真係好奇怪嘅，真係諗唔到嗰啲嘢嚇。兜個圈啦嚇，嚟一度啊！哇，好靚啊紅葉啊！啊！好多韓國大媽嚟咗度影相睇紅葉啊！呢度咁影靚嗬，殺咗佢。OK， 哇！啲色好靚。我前面個杯嗰個小布嚟㗎，色幾鬼靚，純光。好靚啊！啲色。哇！全部都女人嚟，韓國大媽，哇！好靚嘅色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影咗幾張就算數。正前方就係首爾清溪村，喺河道改造嘅，好多韓劇嗰啲取景嘅，可以揾翻女王嗰個鏡頭先，飲酒飲啤酒慶祝嘅時候，就發啤四酒出嚟啊！又話你又話唔好亂咁飲醉酒，咩新年二馬咁樣啊！講翻個位先啊！呢度清溪村啊，好多韓劇取景點喺呢一度嘅啊！咁我而家行落睇下咩環境啦，下一段仔啦嚇。跟住咧就慢慢行去南山塔，因為而家南山塔4公里啦嚇，希望啱啱天黑行到上嗰個塔頂啦，咁啊完成今次呢個韓國之旅行程啦。嚟下邊清溪村啊，咁啊由低位睇啦，唔多。OK， 咁我又睇下啦呢度啊。OK，呢啲未必韓國妹嚟嘅呢啲啊。有冇影嗰度啊？
嚟到呢個清溪村呢度下一段啦吓。咁呢度好多韓劇都係喺呢度取景嘅吓。有靚女嗰度，燒埋睇下先啊。好，跟住翻返嚟，唔好燒咁多啦。下一段仔啊，跟住咧就去呢個南山塔。咁嘅行程都係要韓劇打卡點啊。OK， 唔同角度影下啦。呢度夜晚黑，我記得夜晚嚟嘅都好特別嘅。咁啊，夜景就每一個地方只攞一次夜景啫。今次就夜景就攞啦，呢個南山塔嗰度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度就唔拍唔影夜景啦。邊有啲魚毛仔啲相啊？應該就係話呢度喺條清川溪裏面有嘅相啦。啊！呢個環境真係唔錯嘅，係啦，呢度係行晒幾日景啦。啊，正前方就明洞步行街啦。咁而家咧，我由呢度行到去呢個首爾塔。咁啊 ，Apps 啊講半鐘，我要2個鐘啦。行到上啱啱天黑齊咧，就影夜景嚇。咁完成整個呢個單車騎行嘅行程啦。不過呢兩日都基本上冇騎單車啦。好多小賣部啊！今日嚟咗景點明洞店啊，唉，最旺㗎啦明洞嚇。哇！小街鋪啊，曾經香港女人街咁旺，而家唔係。而家明洞啊，香港人嚟晒呢個明洞玩下。唉 ，OK， 好買2個出嚟，睇下啲食物質素喺呢度啊，5000蚊包晒呢度啊。OK， 咁有啲小食。OK， 小食。OK， 好，咁啊呢度有啲小食，好多小食啊。但係我咪仲有 mission 啊，上呢個咩話？首爾塔仲要行多2個鐘頭。OK， 好，楓樹好靚喎，南山呢度係咯。OK， 繼續去行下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去到南山塔啦。今日以前上嚟唔係呢條路嘅，睇啲韓劇就喺嗰個城牆邊上，睇唔知邊條路係上去先算啦嚇。後面係首爾塔啦，揾啱咗啲城牆路啦嚇，個城牆咁樣上去呢度嚇，一路咁樣行樓梯上啦，落嚟先有辦法啊！打錯車睇下有冇車坐，城牆路呢度啊。OK， 上到嚟剛剛日落，未上到頂下，高位望落去啊，呢個首爾市中心啊，南山塔嗰度上面嗰啲叫北漢山，應該係肯定去嘅話，咁啊南山塔今日望好多次啦，首爾任何地方都有啲嗱呢個南山嘅啊。韓劇嘅例牌，跟住啊男女主角喺度相約喺度幽會啊，由於城牆路啊，慢慢行上去。我個都喺個沿路翻嚟，落嚟唔好落新西蘭街咯。哇，好靚喺度，落晒太陽。咁啊，呢個南山塔啊，首爾塔南山塔啊，以前上過去噶啦，佢而家話更新咗咧，收貴好多，就唔上去啦，要成25000喎。咁啊，下邊一樓至4樓免費嘅，商場嘅都有個商場啦，可以打卡呢度啊。咁啊，日落有少少楓樹睇啦，光線唔夠啊，想像。每個旅遊景點都有啲同心鎖啊，擺錢收錢整個鎖喺度，又收錢啊！我啲咁嘅嘢啦，標準㗎啦。好，今晚呢一個 view point， 好多人去，我又跟住去啦。Coffee shop。
又識個靚女，翻到印傭泰國都有喎。睇下 view point 啊，月亮出咗嚟啦嚇！影一影呢度啊，下邊嗰個未係好黑啊，黑齊先靚夜景。咁呢度個塔呢度啊 ，OK 搞掂。呢個同心鎖牆啊，成埲牆都係同心鎖啊，姻緣鎖好乜都好啦嚇，好誇張啊，滿晒啊！睇下有冇個女王嘅鎖匙啊！女王想德國喎，唔係喺呢度喎。唉，梗有呢啲啊，一定有呢啲，好多啊呢啲嚇。OK， 哇滿晒，越大嘅羽絨，哇成條街都係，犀利呢度。哇，使唔使咁誇張咁多啊？係咯，哇！揾到食啊！一個賺5萬蚊港紙，呢幾千個真係賺到笑嘅啫。間唔中騎去重新再用，哇！好誇張啫呢度。咁啊呢度南山咪首爾塔啦，南山山頂啊遊人遺跡啊呢度啦，即係韓國人嘅聖地啦，必到呢度啊！好多遊客啦喺度啊，除咗本地人之外啊，講普通話有，國語有，泰文又有，乜都有喺度啊。咁呢度又首爾塔，而家更新咗啊，要100幾200蚊港紙就唔去啦。我以前去過啦嚇。係咯，周圍行下睇下點先咧。呢度另一個地方上嚟嘅喎，等我行呢度走啊。係咯，有條路走。呢啲就係同心鎖啊，有唔同價錢嘅啊。最 cheap 嘅16,000 won，18,500， 22,000，最貴22,000啦嚇。咁啊，自動俾錢 credit card 好方便嘅。呢個最高位啊，又有貼紙相。咁呢個鎖牆啦嚇。我嚟咗打卡㗎啦，後生女嗰啲咁打卡啦，有個塔喺度。OK， 好啦，好多人，行唔行到啊？咁多人，喂，隨便拍下啦。呢啲鎖好多，哇！仆雞，好，咁啊，應該啲鎖嘅，我都係咁嚟呢度打卡嘅咧。OK， 都係打卡嘅。好，行到面前啦，同心鎖區啊，賺好多錢啊！好，你睇下夜景先，夜景睇唔睇到先？哇，漢江嗰度啊！都會拍就算啦。睇翻呢度上嚟咧，首爾塔啊！幾多人呢度？好啦，拍完啦。呢個牆壁貼滿招紙相啊！幾得意啊！佢係個 fine dining 咯，咩價錢先？錢唔係問題啦。在交通卡充值處。個 T-Money 啊，自助充值啊，咁咧有幾種語文玩嘅，係咯，有中文啦，當然有普通話啦，英文、日本語啦，韓語4種語文啊。呢個大站啊嘛，呢個宏大大站乜都有啊，有剩嘅錢就退翻落去可以啊。諗住嚟食牛骨飯最中意，但係呢間嘢。我上網抄就話牛骨，點解得個韓國牛肉啫？咁啊好肚餓，幾個加大煲啲嘢，即係多幾塊牛肉啦，個湯底特別啦，一碗飯唔夠間再加飯啦。嘅食個零食一串破都影相，冰糖有咁好似啊！咁又行步行街食完飯，慢慢行過去啦。咁呢度有蛋糕仔啊，蛋糕邊人有興趣嘅？少食先得㗎嚇。呢個玩咩呢個？呢個玩雕花啊！
哇！呢個鐘咩喎？全黑咁嘅樣係咯，好靚嗰啲係。電話咧，我睇嘅樣咧，應該啲人俾咗相啊，咁部機自己咧就係好鬼先進咁樣，乜都變到快，好靚嘅地方。OK，呢啲咪好逼真嘅。And every time you told me my opinion was wrong, try to make me forget where I came from. And I didn't want to write a song, cause I didn't want anyone thinking I still care. I don't, but you still hit my phone.